頁面啊？跟住小雪係咪有瞓豬豬咧？小雪你喺邊度啊？瞓豬豬你喺邊啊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喺度啊，我好眼瞓啊。你嗰啲皮膚唔啱嘅，係咪唔認識嘅？你係邊個啊？我問你係邊個啊？小雪，我問你係邊個啊？請大家收低一下。唔好意思啊嚇，啱啱咧我喺度整緊啲嘢。咁小雪，好多人都想我點解咧？我而家會變成咗男仔，因為呢個係我用我爸爸個電話玩嘅時候拍嘅。咁請問你係邊個啊？請問係你？啊！你暫時先。我哋一陣啊！我哋等一陣，我哋差唔多就會拍㗎啦，收第一下。